哋嘅千歲宴咧，亦都正式開始啦。咁我哋咧首先俾啲掌聲，我哋咁多位嘅來賓今次嚟到亦都咁捧場，亦都好多嘅嘉賓們咧，其實亦都帶咗自己嘅長輩啦，同埋甚至係爸爸媽媽咧，亦都嚟到嘅。咁希望咧各位今晚咧都有個好愉快嘅晚上，可以懷緬一下咧自己細個啊，同埋以前嚟到綠畫同屋企人一齊食嘢嘅氣氛啊！咁我哋剛才咧頭先如果咧已經係準時嚟到嘅朋友咧，除咗已經霸咗個好前嘅靚位之外咧，亦都見到咧翁小姐剛才上台咧，亦都講解咗今次我哋活動嘅目的啦。咁而且亦都聽到咧今晚係有好多表演嘉賓嘅喎，所以除咗食飯影相之外咧，亦都有歌舞表演嘅。嗱咁啊頭先咧大家已經係率先已經見到阿 Jo 同埋 Judy 啦，咁咧不如我哋咧亦都邀請佢哋上台，大家俾掌聲 Jo and Judy。嗱兩位咧，頭先我一嚟到咧，我係4點鐘已經嚟到準備㗎啦嚇，已經見到咧你哋咧係好多好靚嘅歌衫咧喺度準備緊嘅。咁不如咧介紹一下你哋今日咧第一首會唱嘅金曲係乜嘢？咁同埋咧俾大家認識下你，大家可以俾掌聲㗎啦，好嗎？大家好啊，晚上好。好開心，真係好榮幸。能夠出席到啊翁律師呢啲同大家長者一齊嘅晚宴啊！咁我本人都係長者，我今年已經77歲㗎啦，已經唔使話2蚊雞，其實2蚊雞好耐。咁我叫阿 Jo 鄭永芳，呢位係我係佢嘅阿 Jo 嘅表妹 Judy。好，我哋係兩老表，嘴藐藐。好，今日第一隻歌同大家準備嘅就係月亮代表我哋嘅心，送俾大家。問我愛你有多深？我愛你有幾分？我的情也真，我的愛也真，月亮代表你心。
咁。